안녕，阿咪有嘢講。今日係阿咪 Have a Guest Part 2。咁我哋不如問下我哋最想知嘅嘢。最星係咪成日見到明星㗎？其實就睇你勤唔勤力咯。咁你即係你最中意邊一團係咯啊？或者咩？你講下。我最中意其實我好多團我都 OK 嘅，咁但係其實最中意都係 Practice 嗰啲組合比較好。即係 Seventeen 啊 ，New East 啊 ，Christine 啊，After School 啊，係啦，即係呢一啲我都係會去追嘅。但係如果你話可能有其他星都可以睇嘅話，咁我又唔區嘅。咁你有冇去排嗰啲星飯風嗰啲啊？我排過 IOI 新房，唔係新房，娛樂出道嘅娛樂，係啦。咁嗰陣其實自己都唔知發生咩事嘅，咁佢就朝頭早搭頭班車，就去咗 M 嗰度啦。咁其實頭班車已經係好遲㗎啦，係咯，好多人。因為我去到已經係好多條隊咁樣啦。咁然後我問啲人嗰一條隊係咩隊嘅時候，其實冇人答到我㗎。係啦，咁大家都係照排，大家都係照排啦。我總之就係知道有一條係 IOI，前一晚已經係即係報晒名嘅 fans 咁樣嘅，係啦。咁所以另外兩條就自己咁樣撞出嚟咁樣啦。咁然後自己嗰陣就排咗一條啦，都排咗都好一段時間，然後就開始見到前面開始有工作人員嚟點名啦。後尾點下之後咧，就發現前面啲人開始走咯喎。係啦，咁即係唔係即係點完名可能點到呢度，咁後邊呢啲人開始走咯喎。咁你唔知發生咩事㗎嘛？咁你有心諗，咁應該都係呢條隊唔 work 㗎啦。咁我跑去另外一條隊咯。哇，好驚！我排咗咁耐，跟住唔得，好崩潰。係啦。你排咗有幾多個鐘啊？我由6點幾開始排到應該8點幾度啩。幾月啊？我想問嗰陣時。嗰陣係 IOI 出道嘅時候。即係幾時啊？我想知個天氣。我哋啊！哇！四月應該4月啦，應該。4月我突然唔記得 IOI 全咩事。哦，你忘記初邊首歌唔記得咗。轉之後，跟住之後咁我就求其排另外一條隊咁樣啦。跟住就有個工作人員咁咪點，跟住咁啱點到我係最後一個。唔係，我唔記得我係最後一個定我係尾二嗰個啦。因為佢係兩個一排嘅，係啦，佢係兩個一排，我係咁啱係最後嗰一排。係啊，我之前入去嗰時都係兩個，你唔識佢都要逼你兩個入去㗎。係啦，跟住我就咁啱就係最後嗰一排。跟住到後尾先知，原來我係入去睇 IOI 娛樂。但係唔使要嗰啲咩 CD。唔使，我唔知。佢未出。其實出咗㗎啦，即係你就算你冇碟，你都有嗰個公司唔同咩嗰個咩㗎嘛。係啊，但係我就唔知啦。總之佢乜都冇 check 我哋，跟住就放我哋入去睇個娛樂。因為佢嗰個應該係類似係候補隊之類嗰啲嚟嘅，因為本身已經有一班 IOI 已經喺嗰度等緊㗎啦嘛。咁我就自己就應該係嗰啲候補位咁樣咯。RP 超勁。係啦，但係入到去都等咗好耐。等咗幾耐啊？我等到我12點先出翻嚟，6點幾去到嗰個 M 嗰場，係啦，跟住入到去可能唔知8點幾9點幾先入到去，但係就等到12點幾。等到12點幾先出到嚟。咁你實質上見到佢哋係見到幾耐？因為其實佢哋係錄2首歌嘅，但係佢哋第一首歌嘅時候係冇放人入去，咁所以我哋就喺出邊等咗好耐。咁係咪真係好近？係好近，係啦，因為我雖然係最後嗰個啦，但係其實你去到都係你見到真係攝入去㗎啦嘛，即係企嘅，好斜角嘅嗰個位。係啦，跟住我就不斷喺度攝，跟住到最後係攝到一個都幾 OK 嘅位咁樣，都算睇得清楚我自己身體嘅人咯。有冇去簽售嗰啲？簽售冇，因為自己中意嘅團就嗰陣冇搞簽售，跟住然後 Seventeen 嗰陣競爭太大啦。佢成日有嗰啲咩 Dream Concert 啊，乜好多嘅喎，咁啊成日都有得去咯。係咪？我聽你講話幾十蚊港紙就去到㗎。係啦，咁嗰陣其實就一定要留意下，可能留意下 Facebook 啊，或者一啲係講韓國嘅一啲嘅 page 咁樣。因為嗰陣我都係咁啱見到有個 page 佢講係水源嘅一個 The Show，即係嗰個音樂節目嘅一個嘅類似評判 show 特別 show 咁樣啦，咁就喺水源嘅一個場地咁樣搞，運動場咁樣搞。
咁然後係4000汪，即係例如即係廿幾蚊，好平咯，20幾蚊咁樣。跟住佢有2日嘅，咁有一日佢有 X， 好似有一日係有 XO 嘅。哇！20幾蚊睇數。嗱，我唔肯定啊，呢個我唔記得啊，因為我唔係睇嗰日嘅。總之我睇嗰日咧，我睇嗰日有 Twice。哇！我睇嗰日有 Twice， 有 Seventeen。你啱嚟咯，係啦，中意嗰個。跟住有 Shiny 嘅中原。哇！夠啦。然後有 Double S 301。哦，係啦，全部都大星嚟喎，其實。係咯30幾蚊。係咯，真係好平。係啦，跟住但係易唔易買飛啊？佢可能唔知係咪因為水源嘅關係咧，係啦，比較遠嘅關係，所以其實就我哋唔係當日買，即係我哋佢唔係公開買飛嗰一日，我哋之後都買到飛。點會咁容易買嘅？因為可能真係遠，即係唔使搶飛都你水遠到咩地方？水源你當可能你喺新村搭車搭嗰啲地鐵都可能要個幾鐘咁樣。即係郊區，其實同香港我可以接受，我都可以出港島，係咯，去羅湖，新界去港島咁啫嘛，咁平又去羅湖。但係因為點講好？因為嗰個我哋完咗之後咧，冇車翻去。因為夜晚嘅，係啦，個 show 夜晚嘅6點鐘話開始啦，但係佢頭1個鐘係有個 DJ 喺度捽碟捽咗1個鐘。Always 係啦，跟住之後就7點鐘先開始搞到10點幾。咁你知咁多一個運動場嘅人，突然間咁多人。咁然之後你走嘅時候你係。車又接唔到，巴士上收，係啦，跟住咁啱嗰條線又早收，跟住我哋係差啲翻唔到屋企。結果係點翻屋企咧？結果係搭幾百蚊。我哋的士都搭唔到啦，跟住我哋搭錯巴士啦。搭錯好慘，去邊啊？請問？跟住去咗一個唔知咩嘅地方啦，跟住就睇地圖，跟住然後就行咗半個鐘頭。又行跟住咧因為嗰陣我同個 friend 一齊去嘅，跟住我個 friend 就一直問我到未啊？但其實有一大段路，起碼都仲有10幾分鐘。我同佢講到㗎啦，轉個彎到㗎啦，跟住我就咁樣呃咗佢半個鐘。個人嘅意志就係鍛鍊出嚟。係啦，即係佢喺中途嘅時候同我講話，不如我哋搭。估到一個點解咁樣？佢中途嘅時候同我講：你不如搭的士啦，我哋不如搭的士啦。跟住我就話其實就到㗎啦，如果有呢個朋友應該崩潰，即刻。因為其實我都冇諗過行咁耐，就自己行住拖埋人一齊行。你個 friend 冇鬧爆你嗎？最後有啊。跟住到最後冇咗嗰架地鐵啦，但係有啲好似我唔知算係 KTX 定係嗰啲另外一啲車咁樣啦，跟住就好快就可以去到市區嗰度，跟住仲要搭到尾班車可以翻到，即係可以搭翻綠色即係2號線嗰個尾班車翻到屋企咁樣。Seventeen 你冇去過其他活動咩？Seventeen 去過演唱會，咁嗰陣自己搶飛嘅。如果你真係要喺韓國搶演唱會飛嘅話，你係喺屋企個網絡上啊，定係你去網吧嗰啲搶㗎？其實一定要去網吧嘅，因為其實我喺屋企即係屋企都搶到，但係搶得好辛苦咯，同埋個位都好厚咁樣咯，所以一定要係喺網吧搶會比較好啦。跟住同埋，如果你可以有張韓國嘅信用卡會好啲，會快啲啊！係。即係因為佢有啲你要睇佢邊一個網嘅，佢有啲網嘅俾錢方式咧，因為我哋如果即係如果你外國人買嘅話，就係可能翻信用卡啦。但係如果我哋有外國人登錄證嘅話，咁其實我哋可以去即係可能再做翻啲手續嘅話。我嗰啲我唔記得啦，嗰啲就可以去申請翻嗰條。有個編碼可以 IPin 係啦，IPin 咧就可以申請到 IPin 就可以即係做到嗰啲一個認證，例如一啲手機，即係我哋 Melon 嗰啲都係用嗰個 IPin 嘅。係啦，就可以做到 Melon 嗰啲買賣啊，即係嗰啲嘢嘅咁樣。咁但係如果有一啲，但係你俾錢嘅時候，佢係一定要係韓國嘅信用卡。但係因為我嗰陣係冇申請嘅，咁所以其實我有一啲演唱會啊，我係買唔到嘅。咁但係咁啱 Seventeen 嗰個係你只要係銀行卡都可以俾到錢，即係唔係即時過數，唔前第3層。哇！係啦。網吧搶到，韓國屋企就屋企。OK。所以我就係經驗之談咧，我哋一定要喺網吧搶。因為韓國網速快嘅喎。係咯。係啦。咁因為我屋企可能真係慢啲咁樣啦，係啦。咁都唔止慢啲啦。因為我一撳入去其實係枯曬，係冇曬，跟住我係撳咗半個鐘。再錯。我係錯咗半個鐘先錯到1張飛出嚟咯。好辛苦啊！係啦，跟住之後就嗱臨搞掂晒嗰啲數之後，跟住就即刻去銀行過數咯。因為如果你冇信用卡，你係銀行卡嘅話，你係要去銀行過數先可以完成到個交易嘅。係啦，跟住之後，所以就咁樣去睇完
就睇到呢一個演唱會。咁然後自己之後都有幾次買演唱會嘅經驗，係 Christine 出到前嘅演唱會咁樣咯。咁有幾次可能自己想睇唔到嘅，咁咪唯有買黃牛咯。即係韓國又有啲黃牛網咁樣都係。我就唔係黃牛網嗰度揾嘅，就 Twitter 嗰度揾咯。係啦，咁其實好多人會放呢啲出嚟嘅。你話安唔安全嘅，即係睇運氣咯。同香港一樣啦。係啦。咁啱我買嘅就係 OK， 都好人嘅。咁同埋唔係因為佢嗰張飛咧，佢唔係寄翻俾你，即係佢唔係寄張飛俾你嘅。佢咁啱佢嗰一個拍賣網係可以帳號過帳號咁樣。即係例如佢買嗰個黃牛，佢嗰個帳號買咗張飛啦。咁如果佢有晒我嗰啲資料嘅話，佢可以將我張飛過落我個 account 度嘅。我聽過呢個。係啦，咁我到時就可以攞我個 account 印翻嗰張嘢出嚟，我自己去攞飛咯。係啦。咁呢個方便喎。係啦。咁即係雖然都係黃牛，都係衰㗎啦。係啊，雖然黃牛都係衰㗎啦，咁冇辦法，因為你想睇就唯有係咁樣。咁呢一個方法係比較安全啲。不過唔係，跟住同埋我點解話要留意下多啲微博啊，留意下其他嘅嘢咧？咁因為有時真係你會突然間會望到一啲可能邊一啲星會喺邊一度出沒嘅資訊嘅，即係可能因為嗰一間公司，如果我嗰個星突然間有活動嘅話，咁我都會喺嗰度公佈，咁你就自然就可以睇到。咁同埋如果你冇乜事嘅話，其實都可以多啲去新村嗰度行嘅。啲新村特別多星，因為新村係唔知點解特別多星㗎。真係㗎？你係咪超近距離見到 Nana？嗰陣唔係超近距離見到 Nana，係超近距離見到 Twice。佢做咩嘅？佢哋嗰日就係去嗰個佢哋代言嗰個化妝品店應該，就係做一個簽名會。咁啱我嗰陣我放學就行到過去，見到好多人啊，咁我不如就望下發生咩事。跟住就見到係 Twice 嘅簽名，我心諗咁好啦，咁我等下啦。跟住就見到佢哋喺嗰一度出嚟，咁就喺我面前經過咯。跟住就入鋪頭啦。跟住因為佢簽名會都要2個幾鐘㗎嘛，跟住我就攤條咁走去食個飯，跟住再出翻嚟排，因為我知佢邊度入嚟㗎嘛，咁我知佢邊度走啦，我就企翻喺嗰個位啦。跟住然後到佢哋走嘅時候，佢就喺我面前經過，我真係 iPhone 我根本唔使 zoom 都係勁近嘅。有冇對眼啊？係有㗎。我有同子瑜對眼嘅。係啦，咁就係啦。嗰個其實我喺新村係見過 Twice 2次嘅，另外一次就係佢哋個呢種波鞋定係唔知咩嘅鋪頭代言咁樣咧，又係簽名會嘅。但係嗰一日就比較混亂啲，因為好多人係霸晒成條馬路，係連巴士都行唔到，跟住係啲 fans 同保安人員係有衝突，差啲打起上嚟咁樣咯。跟住然後你係會知道嗰一啲嘅保安係真係唔會睇你係咩人，佢係男女都照係擁你啊，照推開你咁樣嘅。咁所以追星還追星都安全啲好啦。唔陰緊張㗎。我哋會剪接㗎，放心。嗱，你都好似分享我哋中意邊啲明星咁樣嗰種心情。係啊，不如分享會中意邊個？Irene。係咪幫你 warm up 下？係咪唔中意 SM 啊？唔中意。咁 Red 你中意邊個？Irene。少時你中意邊個？係。X 你中意邊個？小咪。東方神起你中意邊個？唔中意。Super Junior 你中意邊個？唔中意。你中意啲硬啲，中意硬啲。NCT 你中意邊個？唔中意。FX 你中意邊個？中意 SM 嘅女團啊 Victoria。我中意 Victoria。咁你中唔中意 SM 啲明星？咁你仲中唔中意 SM？